好啦，今日咧又係 Aldi 3磅3 Too Good To Go 啦。睇下有啲咩先。首先呢度有2包辣椒，哇！2包4隻嘅勁辣嘅辣椒，有4個辣。跟住生菜有3包，呢度雜菜有1包、2包、3包、4包。好，呢度仲有呢個菜，跟住organic嘅紅蘿蔔。總共有1包、2包、3包、4包，有個蝦三文治，好，仲有個醬，跟住 egg noodles 1包、2包、3包、3包 egg noodles， 係啦。咁今日 Too Good To Go 就係呢度啦，咁可以煮炒麵啦。好啦，我分享到呢度啦，拜拜。